如果可以恨你，全力痛恨你，連遇上亦要躲避。故事嚟到2007年，我記得當年我哋啱啱寫完講不出聲之後，我哋突然間收到第2個重要嘅任務，就係幫我哋一位小生佢去寫一首嚟緊唱片嘅一首主打嘅歌曲。佢就係我嘅好朋友林峰。咁新嘅唱片裏邊當然需要一首好主打嘅歌。於是我哋寫出咗《愛在記憶中找你》。我仲記得嗰陣時，我哋喺錄音室嘅時候，我哋仲喺度開玩笑咁樣講：啊，如果呢一首歌可以有一日係得到大家嘅鍾意，或者能夠爆火嘅話，佢一定會帶埋我一齊上去分享呢個舞台。咁我哋呢首歌好快咁就 hit 咗，亦都真係大 hit 嚟嘅。好快佢喺09年，我哋就想幫佢喺紅館開第一場嘅個人演唱會。當然我哋成個團隊都會有面對好大嘅壓力，但喺咁大嘅壓力裏邊，佢冇遺忘到呢一個承諾。佢就有一日打俾我，同我講話：喂，志偉，你一齊同我上呢個舞台啦。咁我話：咁我上去做乜先得㗎？佢話：彈琴咯。咁樣，其實我哋冇乜點樣彩排，即係唔係話練咗好耐啊咁樣。但係喺台上邊嗰個默契就係好自然咁樣流露咗出嚟。我好記得喺嗰日嘅晚上，佢喺台上邊，我喺台下邊，預備伴隨住一部鋼琴喺個升降台臨升出嚟嗰刻，佢好鄭重咁樣同所有嘅佢嘅歌迷去介紹鄧志偉嘅時候，我會同佢一齊分享喺呢個台上邊。今日有請鄧志偉。嗰刻我係非常之咁感動，同埋非常之咁深刻嘅。佢真係第一個帶我上紅館嘅人。當晚我哋嘅表現出嚟嘅反應非常之好，亦都得到大家嘅鍾意。嗰晚最搞笑嘅一件事就係，大家從之前喺字幕裏邊每一晚可能3套電視劇見到鄧志偉呢個字，到嗰晚終於真真正正可以見到，原來鄧志偉係一個咁樣嘅人嚟嘅咁樣。呢個係對於我之後有好大嘅生活上邊都有好大嘅改變。我同佢嘅關係就係喺呢一刻更加確定咗大家嗰個承諾嘅本身個重要性。所以我覺得遇到同頻嘅人勝過千千萬萬個泛泛之交。還是掛念你，誰又會及我相比？